請教下你嚟同我分析下咯。咩事啊？咁緊張嘅？咩事啊？係咁噶，我琴晚刷抖音刷到條片啊，見到有個女人啊，俾隻狗咬親個屎忽，跟住有個男人拖住佢打狗針喎。我當時聽到嗰把聲啊，真係同我老婆把聲好似到實捉實咁啊！唔係啩？真定係假㗎？我係最近我有人碌撚嚇。我最近咧呢年到順德打工㗎，點知我到咗之後發現我老婆啊，近排喺度好抗拒我，成日同我嗌交，又話又唔俾我碰佢，佢就話佢婦科唔係話婦科唔舒服，就話自己身體弱啊，再就咪話來緊嗰啲嘢啊。講到底係咪來緊嗰啲嘢啊？係咪真實㗎？我都唔知啊，就時間過咗半隻月啊，我醫牙就發現咗我老婆個屎忽嗰度啊，縫咗幾針啊。咁咪死火咯！我就問佢係點搞㗎？佢竟然話係俾車撞親咗喎。咁係咪？但係我偷偷睇咗佢個病單啊，明明係打咗嗰啲狂犬疫苗啊嘛，我就揾佢問啊，佢就即刻發爛渣喎，佢話係朋友俾狗咬，揾佢張社保卡去打㗎。呢個大話根本就圓唔過嚟啊！咁可能真係唔係啊，哥哥，你可能係咪誤會啊？係咪可能真係揾嗰隻社保卡嚟打個？唉，再加上我又咁啱咁巧殺到呢條俾狗咬嘅片啊，佢個把聲啊真係好似㗎。你應該係誤會咗。簡直就係啊！會我仲喺佢度手機嗰度啊！睇到個陌生嘅號碼啊，佢同個男人啊講啲嘢麻麻地啊，唔乾淨啊！唔乾淨即係有曖昧係咪？係啊！咁你意思即係咩意思啊，叔？你講咁多，我點證實咧？嗰個女人係你老婆啊？你都唔想證實係佢係你老婆噶？你能夠我同你講啲乜嘢啊？應該唔係嘅，哥哥。我依家就想求證下，因為佢有上過你直播間噶，我就想你同我問下嗰個男人啊。意思即係話你嗰個男人上過直播間，你想求證下係咪？係啊，想求證下。我唔識嗰個男噶，我唔識嗰個男噶，我亦都唔知道你老婆係邊個。咁你誤會咧？你可能冇誤會噶。點會咁我真係唔識喎，哥哥你叫我點求證啊？你話俾我知，點求證啊？我俾個號碼你哋幫我打俾個男人，幫我問下。咁都得啊？你話打唔打啦？你問下直播間嗰啲人啦。我唔知啊，好尷尬喎，咁樣。我自己唔敢問啊嘛，怕你老婆誤會。唉，乜都有啦。你點俾我？我點俾我？咁豬事嘅嗰啲直播間嗰啲人，屌你點咁搞法？點整啊？點俾我啊？話你知得唔得？一籃。喂，哥哥。係。你老婆係咪叫華秀嘅？你老婆係咪叫華秀啊？唔係啊。咁唔係喎，唔係你老婆喎。之前係有一個係叫華秀嘅喎，靚仔女嘅喎。你姐姐，我關注咗你，發咗號碼翻嚟啦，你幫我打電話問下。你等等我睇睇。喂，倒數睇咪？喂。倒數睇咪唔出聲嘅，我 cut 翻佢落去啊。嗱，咁你等等我試試啊。嗱，你當係冇乜嘢咯喎。好啊好啊。你等等我先啊。喂，邊個啊？喂，講嘢喂。喂，你好啊，靚仔。你邊個啊？我係小圓啊，你識唔識我啊？喂，靚仔，你結婚未㗎？小圓，喂。你結婚未㗎？你唔記得我啦？我叫小燕啊。喂，你做咩？你做咩有我電話㗎？你打電話俾我做咩？我叫小燕啊，咩有你電話啊？你識得我個？我唔知啊，邊個？我唔識得你打電話俾我做咩咧？冇啊，我有個朋友叫我打個電話俾你呢。佢叫你知唔知我邊個嚟㗎？我小丸啊，唔係小燕啊。
我問你死得藥未啊？你有冇練過我直播間啊？你認出我把聲啊？你死得藥未啊？你無端端打電話俾我做咩啫？你做咩有我電話㗎？即係喂你咪想結勾我係嘛嚇？你即係知道我有幾個鬼手咁靜雞雞揾人嚟抄我嘅電話號碼打電話勾我呀？點溝你啊？有個靚仔話懷疑佢個老婆同你有路，然之後叫我打個電話俾你咋？邊個同佢老婆有路啊？你問下佢死得藥未啊？今日你要唔要？我都唔知。你唔知乜嘢啊？喂？你問下佢係咪精神有問題啊？邊個同佢老婆有路先得㗎？係啊，真係你係咪專登揾個藉口啊？你想溝我，你就直接講啊！你個閪嘢講埋晒嘅咁嘅大話。我真係好痛苦啊！我話嗰個變態佬，我話俾你知，你死問我死得藥未？佢仲懷疑我溝佢喎，我真係好難受啊！你咁你都諗得出，你幾時諗過溝你啊？阿靚仔，你咪做咩？你冇專登做咩？佢有得我有個電話號碼，又識得打電話俾我嘅咧嚇。咁咪即係佢哋肯定係對有咩企圖㗎啦。係呀，我同你講啊，我唔啱你嘅係你呢種係我睇唔啱嘅唔啱嘅。咁你點解唔啱我啊？點解唔啱我咁靚女？係呀，你唔係你靚唔靚女嘅問題，即係如果你話你喺你直播間度介紹佢俾我咁咪差唔多，你咧就算啦。唔係，我而家就問你啊，你到底識幾多個？你要唔要入去我直播間傾傾？死啦！又打女啊嗱，你婆啊真係又打女啦！你要唔要入我直播間傾傾？有個人揾你。咩？點解佢揾我做咩嘅先？佢揾我。佢揾你傾傾偈，揾你傾傾偈嘅。佢話佢識你。男人定女人啊？男人定係女人啊？女人嚟嘅，要練上嚟。我上去睇下邊度亂鳩個乜嘢？依家去你直播間係咪啊？你去我直播間。我等等，我不過去。喂，知唔知啫？喂，你好，似唔似啊？佢把聲？似啊，好似啊。個伯父咁鬼多情債嘅，我唔知啊，佢幾時練上嚟個靚仔？我睺實佢好耐啦。點解啊？問佢睇你要唔要老婆先，我睇可唔可以嫁俾佢？個靚仔點會入你啊？個靚仔，我都想餵下佢食藥啊，睇佢食唔食藥啊？唔係啊，呢個靚仔啊，你個靚仔，你聽佢把聲係咪呢個靚仔？你唔好認錯人喎。係好似把聲啊，把聲非常咁似啊。係咪佢嚟㗎？我係男人都認啦。你話佢把聲非常之似係咪？把聲似啊，但係我唔知係咪啊。阿大佬啊，你有冇搞錯啊？你查呢啲嘢做乜鬼啊？你真係，唉，你真係。喂，你好啊，靚仔。喂，做咩啊？邊個揾我啊？叫邊個？唔係啊，阿靚仔係咁樣嘅。阿靚仔，你不如你自己同佢講啦。你自己同佢講啦。你個抖音上面嗰個啊，帶嗰個女個去打狗針嗰個男嘅係咪你啊？買咗藥食先啦。咩打狗針啊？咁特別嘅你真係。咁你係咪啊，靚仔嗱？我話俾你知，我認出你個把聲嘅。你一打上嚟，唔講喎。老兔大咪，你我出聲咯喎。咩意思啫？你咩意思啊？老兔大咪，老婆，講嘢啦。嗱，阿靚仔，我話俾你知啦，阿順德公，我係真係化灰，我認得你噶啦。我真係諗唔到啲人哋可以發你個 number 俾我嘅，唔係我自己要你嘅，我真係諗唔到係你嘅 number 嚟嘅真係。唔係咁咩晦事啫？你係咪即係真係對我有意思？你專登咁樣呃我上嚟氹我上嚟想喺？你有意思啊！阿順德公，我話俾你知，我啱先咧係上邊個靚仔俾個 number 問我係咪個嘅，係佢發現佢老婆同佢搞曖昧。然之後咧，我就叉叉，我冇諗過係你噶，阿順德公。你係咪？我都唔知邊個係佢老婆，我同佢老婆有咩曖昧啫？阿順德你有冇練公，過上嚟啊？係咪嗰個順德公啊？唔係，你有冇練過上嚟先？冇啊！我幾時有練過上嚟啊？你冇練過上嚟呢把嘅係咪你把聲先？
小袁，對唔住啊，你講啊，順德公，既然佢哋個個都叫你順德公，我都咁樣叫你啦，順德公。我雖然係我而家咧俾你韞住咗喺個狗籠入邊，其實我係你老婆，佢哋都唔知嘅。咁變態，你明唔明啊倒數第一咪？好變態㗎佢其實係好變態㗎佢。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知唔知啊？阿靚仔啊，呢個我唔知你邊度，我聽你把聲咧，要麼咧你就粵西嘅，要麼咧你就廣東嘅。要麼你廣西嘅，哥哥你邊度㗎？我係粵西㗎。嗱，我而家問你一句，你覺得下邊嗰個順德公似唔似你老婆？你老婆嘅咧，平時同佢講嘢嗰個，好似啊，似唔似抖音嗰個？係就係，唔係就唔好似係。啊，把聲都非常似啊。我話俾你聽，我我依家都唔知打到呢個電話嘅時候咧，我個人咧就覺得佢似啦。咁你話我依家都唔知係咪之點辦啊前個上嚟嗰個咧？咁你老婆到底係咪嗰個女嘅咧？我自己我真係唔知，你咪誤會咗你老婆咧？我依家搞錯啊！你查呢啲嘢做我都唔講啊！我依家好驚係真㗎，但係好似我哋又講唔服自己，講唔服自己講佢係假個。咁呢個叫做 KXC， 你話乜嘢啊？KXC 佢查呢啲嘢做乜鬼啊？真係，我覺得冇必要查呢啲。佢同佢老婆溝通咪得咯。你查呢啲嘢，佢查呢啲。咁佢係查佢老婆，佢老婆肯定唔認嘅。唉，有手好多嘢，大家做埋書商工作，係又好，唔係又好，都咩啦？就上嚟呢度查呢啲嘢啊！你真係佢話咗係真嘅話，搞離婚啊定係點啊？我依家真係唔識嘅啫，我冇咩算好啊！小袁姐姐，我依家真係唔識點算啦。你哋乜鬼事啊？你真係啊！你寫乜查啊？你同你同學都啲溝通係大家一齊都啲溝通咪就係咯。你上嚟查呢啲真又好，假又好，有時候好多嘢大家都溝通咪過閪事，過去事咯。嗱，你等我講兩句先啦，阿小遠嚇，即係我咧就係一個三觀好正嘅人嚟㗎，我係絕對唔會做馬，就係啲偷雞摸狗啊，啲嘅溝人哋老婆啊，啲咁嘅嘢嘅。呢個咁嘅靚仔咧，你如果冇證冇據咧，你就唔好亂咁講。如果唔係，我一陣咧，我揾個律師 report 你，我同你講下。律師 report 佢哋真係有搞錯啊！你真係咩叫做我屌你老婆咩好似咧？係就係，唔係就唔係啊！似喎呢啲咁樣啊！你知唔知我手機你毀壞我啲人嘅聲啊？講完我落去咯，我講兩句。順德公，自從你上次之後咧，我深深地愛上咗你，我真係好鬼想嫁俾你。但係你可唔可以將你屋企隻狗鎖住先？我驚啊！冇笑，小咩小賢姐姐打你。順德公，我都好中意你啊！打你即係同我爭啫，上面嗰個。係啊，點啊？嗱，小遠你仲唔認我都話你氹我上咧，就係想同我表白，你即係我想同你表白，你睇中我係咪啊？咁多人同你表白，開心死你啦！喂，我可以㗎，我工作又得啦，樣又靚啦，身材又正啦。不過咧，你將你屋企隻狗鎖住先就得啦。你行埋嗱，係咪？係咪你一咬親個屎忽啊？哥哥，我唔知道你老婆咧到底係咪嗰個人嚟嘅，但係你老婆有呢個人嘅電話，你聽唔聽得明我講乜嘢啊？明啊，我都你哋講啦，唔係而家風鳩柒咗我，你有下邊啲姐姐，你同佢講呢個哥哥嘅嘢，有冇姐姐講嘢啊？我依家唔識點算好啊！聽唔聽得到佢講嘢啊？你哋嗱，你哋講啦，我又俾人哋 cut 廣告啦，擺咪。唔該上嚟啊，小遠。係。咁多人，阿小遠放耐啊，小遠。係，你講。阿小遠放耐啦。你唔喺度㗎，我打電話俾你又打亂啦，話俾你啲條大話打亂㗎啦。我喺度啊！我依家時想問你，你叫我上嚟做乜？大家講個咩叫？佢有冇證據先？成日講嚟講去，佢話我同佢老婆有路，有冇證據先 ？Aaron 你好嘈啊！你嗰度嗱，咁我同你講，唔係話證據，咁佢老婆有你個電話，咁證明啲乜嘢咧？你佢話佢個老婆同你個人係搞過曖昧嘅，咁證明咧你哋兩個咧，你同佢老婆咧係搞過嘢㗎啦。我同你講有搞過曖昧㗎啦。我黐線嘅，佢有我電話就證明我屌過佢老婆㗎啦。我點知道佢老婆喺邊度揾到我電話？或者佢係咁巧，佢個老婆會有你電話嘅咧？喺咁多嘅直播間，喺咁多個人之中，點解就係佢老婆可以查得到你個電話？你話喺佢老婆嗰度查到你個電話，你話俾我知，順德公。哎呀，大把人有我電話號碼啦。你仲話你冇練過上嚟，你仲講大話係咪先？你講大話，你都咁樣嘅，我話俾你知。我同你講，我呢個人誒好中意結識朋友嘅，大把人有我電話號碼，有乜唔出奇啫？咁我點知佢喺邊度攞嚟㗎？係咪先？佢或者問佢啲朋友揾到我電話號碼，佢係咪想屈我一次啊？你好啊，無端端。順先生你好啊，你乜個順先生啫？嗱，順德公，我教你一個方法，
你同嗰個女仔再試多次，咁啊叫嗰位先生睇多次，睇下係咪嗰個女仔咁咪得咯。唔傻嘅，你真係當我係咁濫交啊？啲男人嚟嘅咩？我同你講，我三觀好正啊！我想證實下啫。順德公，你練過幾次上嚟嘅順德公？我發認得出你把聲啊！你肯定係嘅，我肯定你係嘅，我口水都噴埋都去嘅。你個香港仔，你唔識得聽佢講啲嘢係咪？嗱，我話俾你順德公，你把聲咧已經係全網都識得你㗎啦，順德公。你話你冇練過上嚟，你又唔係啊？順德公，全世界都知啊！我打電話俾你，你已經認出我把聲啊！順德公，你仲喺度整蠱做怪，我話俾你知，你肯定係溝鳩柒過佢個老婆㗎啦。咁到底佢個老婆係咪嗰日咧話俾隻狗咬過嗰個咧？到底係咪咧？咁就要叫佢老婆上嚟先至知道。即係咁你正話打電話俾我，你同我講話你係點啊嘛？你叫我上嚟你直播間㗎嘛？係咪先？倒數第一邊個嚟㗎？小圓姐姐，係你好。我想問下嗰個順德公啊，唔係啊，問下嗰個1米嘅哥哥啊，你個老婆嘅8月15有冇俾佢嘅狗咬到個狗印啊？有冇？有啊。有冇狗印？即係嗰個就我冇出聲啊！我依家都唔知點算。有冇啊？人哋問你啊，人哋問你啊，係咪真係俾狗咬過個屎忽？有冇俾狗咬過？有啊。咁樣就唔使問咗啦，肯定係呢個順德公啦。你睇唔睇得到啊？靚仔，你聽唔聽得到啊？聽到啊，有啊。第一電話號碼，第二係嗰個狗嘅牙印。你講啊。喂，順德公你上返嚟啊！我諗到一個公平公正嘅方式去解決你哋呢件事啊！你上嚟啊！唔係啊，你哋今日叫我上嚟做咩嘅啫？佢喺度係咪？係順德公，你嗰度好嘈啊，俊仔，唔係阿 Eric 啊！大家冇嘈嗱！我話俾你聽，我諗咗一個公正、公平嘅方式去解決呢件事啊！因為話俾你聽咧，嗱，小圓呢個直播間上嚟2年幾3年咯，咁其實咧，我見過咁多人，其實都係最毒係你，因為你咬人屎忽。嗱，我同你講咧，呢件事咧平息個風波最好嘅解決方法咧就係，即係你用翻你隻狗去咬翻你屎忽，一人一啖，咁啊公平啦。我勸呢個靚仔算數啦。唔係你依家你呢個靚女，你係同我講緊嘢㗎？梗係啦。我咬你屎忽啊！我咬你屎忽做咩？你咬我屎忽，你食屎啊！點就冇啊！你個死順德公，你咁毒，你話你咬我屎忽，你要有機會。你自己正話我衰㗎，話我咬你屎忽啊！我冇呢個咬你屎忽㗎。你咁樣嚟扭曲事實，你真係我毒鬼死你啊你！好變態！你嘅死順德公，你咁毒係咪啊？上嚟直播間最毒嗰個就係你㗎啦！你咬人屎忽咁話，你咬人屎忽你就話死過嚟話咬我個屎忽喎你！咁你話我咬人屎忽，我有冇咬過你屎忽先？你要有機會咬先得㗎！你咬我屎忽，話俾你聽，你咬我屎忽，全世界都搖唔過你啊！呢度直播間啲人搖唔過你。我又唔信啊！嗱，咁你邊個屎忽我咬下我睇下你點可以全世界咁放過我咁巴閉啦又真係。仲有啊，順德公，你都算出名㗎啦喺直播間。同一個事件嘅人牽涉到2、3個女士。我話俾你，佢死唔認啦！我話俾你知，佢死唔認啦。你嘅心又叫佢食藥，跟住又俾狗咬，你真係全網最出名係你啊！哎呀，我有上嚟到家，我成個人都懵成，我都唔知你哋喺度講緊咩，究竟係咩意思？你哋係有個想溝我嘅，你就直接講咯，係咪啫？我話俾你聽咧，依家已經人哋有證據啦，因為咧嗰個女人咧個手上面有你嘅手機喺度，人哋都打過個俾你啦，都驗證咗係你啦，所以依家平息呢個風波，你聽我講啦，順德公，你聽我講，依家咧叫人哋個老公派隻狗去咬翻你屎忽，呢條數平咗佢噶啦。我同你講啊，我都唔知你哋喺度噏緊啲咩嘢㗎。你條數點樣評啦？嗱，大家係有怨氣嘅，大家都係有怨氣嘅。咁你話點樣評呢條數啊？係咪先？點關我事評咩數啫？佢有我嘅電話號碼，好正常啫。大把靚女有個電話號碼啦，係咪先？電話號碼你唔見過有？冇可能佢哋攞任何人嘅電話號碼嚟講係你㗎嘛？連咁屈你食死貓？喂，阿小圓，如果依家咧好似以前咁樣嘅話，你呢條新聞早就上咗熱搜啦，話俾你聽。你講啊，靚仔，你講啊，你乜嘢？到底係咪呢個女人？係咪一個男人？係咪呢個男人同我老婆練過上嚟啊？真係好似㗎，但係我老婆又唔認。喂，係仔你自己係唔係你自己唔知咩？你問恩地話係唔係喎？真係我都未見過啲咁鳩冇用嘅男人嚟嘅真係。可能有啲誤會，即係絕對係有係誤會咧，唔係有啲係100%誤會。你快啲同我道歉先啊！我同你講啊，我都希望係誤會啊。
你有咩證據話我有你老婆嘅屎忽啫？講到跟住俾人話鳩齊我啊！咁你依家傾嚟傾去，咁人哋一揾個老婆同你一對面一對質，你都可以話唔係㗎啦。咁佢有本事咪揾佢老婆上嚟咯？我點知邊個係佢老婆啊？真係啊你係佢老婆啊？小姐姐，你好啊，你好啊！嗱，我順德講啊，你忘記咗佢個老婆去過呢個別墅㗎。嗱，我咁講，我講得唔得？咁如果我話有，咁你會唔會話鳩齊我？嗱，我話就係嗰個靚仔練過上嚟啦，靚仔。喂，阿靚仔，你老婆嗰度啊，個賬戶嗰度有入賬㗎，咁啊順德公又唔認嘅情況咧，咁你可以睇睇個賬戶㗎嘛，佢幾筆錢入㗎嘛，啱唔啱啊？即係啱先我就係想講呢個問題，呢個先係重點嚟㗎。你順德公你又唔認，即係大家鄉里嚟計咧，我都唔爭你啊！你咁樣講咧，後尾呢個咁啊順德公又話佢啊，我好大方嘅，周街派利是嘅，我中意派俾佢使嘅咁樣㗎啦。咁你嗰筆帳有乜理由咁啱啊？佢入過3筆帳嘛，係咪啊？一個10萬，一個5萬，一個2萬咬屎忽嗰度啊嘛。啱唔啱啊？一針姐姐，你喺咩有屎忽咩5萬2萬10萬咁，同我有咩關係啫？同你冇關係，但係你查一查個帳就知啦。叫我老婆，叫阿哥哥個老婆俾個帳戶嚟查一查咪知咯。咁佢有本事咪佢自己去查咯。咁你叫佢查咪查得查，叫我咪叫你啊！我叫阿個哥哥，我咪同你講喎。哦，唔係我嘅意思就係話，我咪同你講喎。哎呀，你冇咁咩先得㗎？你心虛你啊！你冇心虛先得㗎。我心虛啊！我有兜到面，我都話我咁識得佢老婆吧，仲話我係喎。我家陣就係幫你洗脫你嘅冤屈啊，知唔知啫？你俾人冤枉㗎嘛，我知喎，所以我就叫梗係啦，100%俾人冤枉啦。正話阿個靚女走咗啦，佢話我有本事啊，阿個走咗啦。誒真係我信你喎。有翻你屎忽條數平咗佢就算啦，你又唔制。咁你先邊個屎忽我有啖先啊？你有病啊！你夠晒變態啊！你有我屎忽你都夠膽諗你啊！咁未喂，睇得啦喎咁誒。阿鄉里，喂，你聽我講句啊！即係你咧出嚟，你同你講人有態，有我屎忽啊！話俾你聽，你唔好成日你出嚟，喂！俾人好話有我屎忽話俾你聽，你查林，你解釋下你嗰啲錢啊點解要打入人哋嘅老婆啦？諗住過嚟有我屎忽。你查唔查得到㗎？靚仔，你查唔查得到咧？你老婆咧有幾多錢啊之類嘅？你可唔可以叫你老婆睇睇個帳目啫？係。你查得到你老婆有幾多錢嘅？我查唔到啊！我都係偷得，上次都係偷咁。你攞佢台手機一查個微信轉帳記錄就知啦，靚仔！你想坐實呢樣嘢，你一味講你又冇證據，人哋又唔認，你要攞到俾手機我查㗎。依家等係單係又鬧啦。阿哥哥，嗱哥哥，我話唔係嗱我靚仔，我話俾你知，阿靚仔嗱，我哋呢一個嗱，我又唔能夠確定咧，你個老婆咧同阿順德公有冇練過上嚟嘅？咁咧你就咁樣好唔好？我今日一講順德話啦，不如講得多。呢個直播間咧有錄屏嘅，你等下咧你自己錄咗屏，錄咗佢人哋錄咗屏之後咧，你攞你個老婆把聲音對比你今日咧呢個順德公連上嚟嘅聲音，如果係咧咁其實都證明唔到佢係個順德公嘅。你最好就連埋你老婆上嚟，對質下，咁到時再睇睇。我啲唔明你哋成班人有冇路嘅？有我電話號碼就證明我同佢有路。依家小婉佢有我電話號碼啦，咁我係咪同阿小婉有路啊？真係你啲人就亂咁講嘢。嗱，我同你講下小婉嚇，小婉你依家有我電話號碼啦，你唔好將我電話號碼 B 正話個靚女啊，即係話我有啲屎忽啊佢啊，一陣間咧佢又話我有啲屎忽㗎啦，真係。小婉姐姐，你好啊，梅生。你可唔可以幫我打電話俾我老婆問下啊？但係如果萬一又唔係嘅話，咁就點算啊？嗱，我同你講啊，我都同你講啦，哥哥，你既然證實得到上嚟啦，咁呢個電話咧咁啱得咁巧咧，你又打得通阿順德公啦，咁證明啲乜嘢啊？證明啲乜嘢啊？咁你聽唔聽得明嘅啫？證明你哋都係有嫌疑咯。即係你要幾個條件一齊綜合出嚟，咁你先知道個數據係準確㗎，靚仔。證明乜嘢？你哋講啊，無言啊！證明乜嘢啊？證明乜嘢咁鳩頓嘅？我講下你又唔信啊？證明乜嘢啊？關我事咯！證明咩嘢啊？證明你哋肯定係有一路啦。證明你兩個有你啊！你有冇證據先？你唔好就淨係得把口講話，證明有路。邊個笑緊啊？係好咯，我走啦，好嘈啊，係走啦。嗱，我話俾你知啊，阿順德公，我話俾你知，你而家坐實咗㗎啦，唔係講笑嘅，真係嘅，千里尋他，即係眾里尋他千百度。
喺呢個直播間嗰度，我咁樣我都可以打通你嘅電話㗎，順德公。咁你話有冇咁啱得咁巧啊？做戲都冇做得咁真啊，阿順德公，我冇理由冇啦啦查你㗎，你都冇匿名電咪，咁我可以查到你啫。但係你一直匿名電咪，我咁啱得咁巧，我又查到你嘅電話。咁你話啦，你有乜理由㗎？你個世界上咁細，你又練上嚟啦。本來咧，你已經係暫告一段落㗎啦，你又練咗上嚟啦。嗱，今日。我點知道你點樣揾到我電話號碼？好細嘅，我話俾你知。你而家一嚟我老公都知道係自己個老婆俾隻狗咬親，係點樣去咬親嘅咧？本來呢係咪先？本來係點樣咬親嘅？你老婆點講噶？阿靚仔，係。本來你老婆點講噶？佢死唔認啊！佢死唔認係咪？佢死唔認，咁你又知道佢俾狗咬？順德公隻狗啊，咬咗佢啊，咬咗屁屁啊！吓？咁兩公婆一齊，肯定會冇介意睇到噶啦。嗱，佢自己唔認啫。咁如果係咁樣嘅，嗱，我話俾你知，你老婆已經着實咗99%噶啦，我同你講，仲有1%嘅你捏上嚟，然之後去對，你問問你個老婆願唔願意？願意嘅就練佢上嚟，唔願意嘅就算鳩撚柒數。咁然之後咧，如果佢影啦，佢俾阿順德公個隻狗公咬過啦，咁你點？我問你，你能唔能夠接受？我唔知點算啊！有咩點算㗎？你有錢嘅你咪娶過另外一個老婆咯。咁你冇錢嘅，咁你咪將就咯。咁你能夠點算啊？你睇下佢能唔能夠改邪歸正咯？改邪歸正咯？唔係嗱。呢個問題咧，我哋就傾咗成個鐘啦。嗱，呢個順德公，我同你講啦，咁你咬咗人哋一啖，你真係唔啱；你咬人哋屎忽一啖，真係唔啱。呢條數一定要去平嘅，平咧唯一嘅途徑就係人哋派隻狗咬翻你屎忽，咁啊大家條氣都順啦。我勸掂呢個靚仔。真係話我咬佢老婆嘅屎忽，我幾時有咬過佢老婆嘅屎忽咧？我話俾你聽啊！喂，你咁講佢吧，佢點屈我哋？我係興噶啦，嬲噶啦，係咪先？你成日話我順德公，你次次練上嚟，你都話唔係你嘅，我話俾你知。呢個聲順德公呢，我就聽得好耐啦，我先上嚟嘅行義啫。阿小遠，你聽我講，順德公，如果你係咬過，你就嗌隻狗咬翻你自己算咯。係啦，嗱，都係呢個城東醒目仔啊！你諗住人哋帶個有識嘅頭盔特別醒目嘅。呢個哥哥你話呢條數點樣平啦？冇辦法平得喐㗎，呢條數肯定要平。點樣平得喐咧？就係唯有咧，你咬人哋一啖，人哋咬翻你一啖，咁啊去到呢個道理，去到邊度都講得通。呢個唔係話咬嚟咬去嘅問題，係呢個女人，你願唔願意接受呢個女人？呢已經證明咗咧，順德公咧同呢個女人咧有啲。依家就係咬嚟咬去嘅問題，依家就係咬嚟咬問題。佢咬你一啖，你咬翻一啖，咪平咗條數咯。唔係話咬嚟咬去。依家就係睇你老婆點諗啦，阿後生仔啊，阿哥哥。而家睇你老婆上嚟啊！你老婆，如果你老婆咧而家改邪歸正啦，從良同你喺翻埋一齊，你制唔制？佢如果願意改嘢。吓？如果願意改嘅話呢，我會原諒佢一次啊，為咗啲細佬啊嘛。喂，嗱，你聽我講啊，你肯定係誤會你老婆噶啦，同埋咧你就冤枉咗我嘅，誤會咗我嘅。嗱，我呢個人咧就唔係話咁計較嘅，我係最後一次同你講，我根本係唔識得你老婆，更加係冇咬過你老婆嘅屎忽。你最好咧就翻去同你自己個老婆咧好好咁道個歉，買扎花咧氹下佢，咁算數啦，唔好搞咁多嘢。我同你講，咪一陣你邊個老婆你咪喺度，我同你講聽啊，你唔好俾我再睇到個老婆俾你打電話啊。順德公，連個新抱都乜嘢咯，冇講咯。其實嚟講真係，唉，唔好意思，我落線啦。嗱，你睇下人哋城東講都睇唔過眼啦。你睇阿小月嗱，佢冇咩嘢，我係落去啦，我唔灰你哋傻啦嚇嗱，無端端嚟拉我上嚟屈我，又冇證據，係咪先？你有證據你攞出嚟。我講啦，如果你咩㗎話，你一陣間睇下呢段錄屏咧，下邊咧有人講，即係公屏上面有人講話你嘅 file 好花嘅，你係人哋條村嘅，人哋認到你把聲出嚟啦。你依家嚇我呀！花到不得了啊！你嗰度都。你正話我話我妖你屎忽啦！你成班人都喺度亂個噏嘢嘅，無中生有，真係啊！邊個係我村啊？邊個認得我呀？咁搭啤，你一陣間咧，你拆翻你睇翻呢個錄屏咧，睇下人哋邊個識得你嘅，睇評論喎，睇公屏嗰啲評論喎。
嗱，我話俾你知啦，好多人識得你噶啦，好多順德嘅人咧，佢會認得出你把聲嘅，化灰認得你啦，好容易認嘅咋呢啲聲。我話俾你知，你嗰把聲咧已經串到咧，串過抖音網咧都識得你。我話俾你知，順德公，你仲唔認你嘅？我自己都打過特㗎，話俾你知，個靚仔話搵個老婆個電話，然之後再打翻俾你連新抱都搞埋，你個新抱個肚都係你嘅，你諗下，你可以個 file 翻成咁樣嘅。咁呢個我呢個係咪啊？阿順德公係咪你？係咪個新寶記買過嘅都係你嘅？大佬啊，順德人講嘢都係咁嘅語氣、咁嘅口音噶啦，你哋係認錯人啦吧？我根本都唔知你哋講邊個。話俾你聽，仲鳩屎登登咁樣先喎，惡屎登登咁樣先喎。你冇端端話我咬你個屎忽吧？咁你話我嬲唔嬲啦？梗係惡啦，係咪先？冇端端話我咬你個屎忽喎。你聾㗎？我幾時有話你咬我屎忽啊？我話你咬人哋屎忽啊！你咬我屎忽，話俾你聽。哦，因為咧佢係佢比較容易認嘅，佢把聲，佢一連上嚟咧，全部人咧都知道佢係你係幾時認得出佢把聲㗎？呢個一針。我幾時認到佢把聲？你啱啱打電話嘅時候，我都認到佢把聲啊！一講喂，我已經知道嗰個係佢啦，唔使第二個都知道係佢啦。唔係啊，小月，你同我講句老實説話啦。乜嘢？阿小月。係。你今日叫我上嚟，其實係咪一個靚女佢想溝我啫？佢點解即係又話一打電話認得我把聲？佢係咪對我意思啊？係啊，對你有意思啊！對咁多啦，順德公，你自己好自為之啊！因為咧，你香港人都識得你啊，順德公，你下次咧，我下次約你好唔好？約你去拍電視劇。哎呀，你冇乜嘢，你唔好打電話俾我啦。最緊要唔好將我電話號碼 B 正話我有個屎啊個靚女啊！我同你講啊，我費事佢一陣間嚟打電話俾我溝我媽鳩翻啊！真係。我加你未就順德公，我話俾你聽，你冤禮我，你個死順德公，話俾你聽，真係報夢啊！話俾你聽，哎呀，我走啦，我唔得同你哋講啊！嗱，冇證冇據，唔好再揾我啦嚇，根本係唔關我事嘅，係咁啦。嗱，我話俾你知，佢唔認嘅，佢點樣佢都唔認嘅，我同你講。你認唔認啦？佢個花有花嘅，好多人識得佢嘅。你啱啱睇視頻啦，係佢咩嘅？佢唔認啊，佢冇計啊！你而家你話我夾硬屈佢認嘅話咧，佢又話我嘅喎。我同你講，但事實上又係佢啊。咁人哋個老公連咗上嚟，你叫我點答人哋咧？喂，靚仔，呢個人哋老公喺咪度啊？係嘛？算數啦。聽咗唔係啊？你又係講真嗰個又冇證據，算數啦，就當唔係啦。算數啊，哥哥。我會揾到證據㗎。你揾到證據，我想問下你揾到證據又點樣先？睇後面咯，睇後面送辦咯。咩送辦係咩意思啊？後面再情況怎樣，阿老婆個態度係怎樣，再決定怎個處理呢件事啊嘛。呢個哥哥都心力交瘁，我同你講，你聽聽佢啊，我都唔夠膽打擊佢。我一聽到阿順德公嗰把聲嘅時候咧，我話俾你知，我想死嘅心都冇啊！我都冇諗過真係會係順德公嘅。你又喂嗰一聲啊！我除咗佢呼吸聲未認到之外，佢其他講每一個字我都認到佢啊！係啊，好難受啊！我個心，我一聽到係佢就知道把鬼啦，係佢啊！原來呢個世界上咁細，真係好細。我同你講啦，靚仔，你啲細路又細個，係咪啊？咁忍下啦，費事乜嘢啦？你斬得佢自己辛苦嘅啫，你又冇證據係咪先？係咯。我依家tâm得好亂啊！小賢姐姐，我冇講咁多啦，我落去諗下先，冷靜下先啦。你冷靜下啦，可能你有啲乜嘢嘅話，你或者上嚟直播間開下玩笑都得咯。但嗱，我覺得未必係你老婆嘅，人哋佢都唔認啦，都唔係佢啊，可能啊。我都講咗未必係噶啦，我都講咗未必係噶啦。咁你嗱我能夠點講啊？而家講咗係咪先？你一叫連咗上嚟，又聽到佢把聲，我都煩鳩死嘅。我依家心都係好亂啊，真係。你唔好做傻事喎，喂！你唔好做傻事喎，你知唔知啊？你細路好細個嘅啫喎，你唔好做傻事喎。嗰啲又唔會啊。唉，咁咪得啦，係啊。唔好做傻事啊！傻事啊，哥哥，可能都係誤會嘅啫，可能真係誤會嘅啫。你講呢啲嘢係嘛？你俾啲心機去賺錢啦，啲錢唔好俾你老婆啊！啲錢唔好俾你老婆啊！你自己捉住啊！如果你覺得個心唔鋸嘅，你叫佢賠幾萬蚊俾你啦。我話俾你知，你賠咧，佢告你敲某詐嘅，唔得噶。唔係啊，我叫佢老婆賠俾佢老公啊！我以為你叫阿順德公賠俾佢，仲死過。唔係啊，唔好理人哋話你敲詐噶，唔好搞嗰啲咁嘅嘢。你叫你老婆賠翻幾萬蚊俾你就算啦。係啊，如果你一問佢俾咗你咧，你就當敲詐佢屈你啊！我唔知佢喺咪我直播間嗰度聽啊，聽到。所以我啱啱咪話咯，叫佢咬翻個屎忽都係講笑啫嘛。唉，好難嘅，你追究唔到嘅，你又冇證冇據，無啦啦咧又聽到佢把聲，哥哥我放。喂，靚仔，我想問下你，如果你老婆賠翻幾萬蚊俾你，你個心入邊會唔會好受啲啊？點會啫？一日唔會啊！小賢姐姐冇講咁多啦，我真係好亂啊！我
落低，慢慢等下送埋你。喂，你千祈唔好做傻事喎嚇，唔可以做傻事嘅，細路咁細個。我識諗啊。佢好似喊咁啱先，我聽到佢。唉，好凄涼嘅，窮人都好凄涼。